阿姨，你講真啦，做個試管使10萬8萬係咩錢啦？如果你冇咁嘅錢嘅，你就唔好做啦。你做咗又喺度害人。OK 啦，我走啦。我都講埋呢句落去啦。其實由頭到尾都係你嘅自作業嘅咋，10幾萬係為你嘅家庭生仔喎，點解要同人計較啊？你傻噶？你嫁你老公啊？你冇問你老公生仔攞生仔費啊？咁佢攞咗我10幾萬，但係佢話將個細路仔生落嚟，咁唔認我哋啊！而家又唔跟我哋姓啊，仲搬出咗去嘛？咁唔跟你姓係咪正常啊？個仔做錯事喎，佢揾小三生仔喎。咁嗰陣時係意氣心灰意冷發落嚟噶嘛？你唔好咁講啦！嗱，人在做啊天在看，我唔同你講啦，你罪孽深重啊！我唔適合同你講啊，我都係落去啦。哎呀，呢啲係傳統，都係要個仔嘅啫，係咪？傳統我明白嘅，傳統係想要，傳統係想要。呢啲叫做孭住心熱重啊，都唔算噶。你講下，不過你講啊，請講啊。我想問下你啊，當嗰個女仔同埋你新抱嗰陣時，你其實幫邊個噶？其實呢啲嘢，因為我新抱試管第一次都唔成功咯，咁啊第二次，咁第二次成功咗，係正常嘅。咁你幫邊個啊？咁你幫邊個啊？嗰個正常嘅，咁就佢哋嚟嘅，我都要後尾嗰個嘅，因為已經咁大啦，係咪結咗婚，兩公婆一睇，點解唔可以加上我仔嘅名咧？係咪先？你而家嘅意思即係話咧，始終都係中意出邊嗰個女仔係咪啊？都唔係，佢加上我仔嘅名，我咪唔會逼佢，佢咪唔會喺出邊。佢而家點會中意個女仔咧？個女仔而家造成咗咧對個仔造成咗傷害。我問你之前啊嘛，你幫邊個啊嘛？佢而家話幫出邊個女仔啊？而家唔係㗎，佢而家都癲嘅，佢係咪先？我知，我幫佢新抱㗎。你未癲之前，你幫邊個？你講，佢都講唔出。我都冇話幫邊個嘅。我就知你㗎啦，你個心就唔喺你個新抱度㗎啦。邊個嘅老母咧？我想問下邊個嘅老母個心會喺個新抱嗰我問你，你而家有冇樓㗎？你有冇樓啊？有啊。點解你唔寫埋你個新抱個名嘅？呢層樓咁啊，嗰啲舊樓嚟㗎嘛，係咪？舊樓寫其實有，不過我都費事害人哋啊。其實咧有一件事，即係其實有一種可能嘅。如果你個新抱咧對你個仔仲有心，即係仲有個心嘅話咧，你可以咁樣去呓佢，將屋企嗰啲樓啊寫埋佢個名。但係我哋嗰套樓又唔值錢。咁啊算啦，費事危害人哋啦。以後人哋都有小朋友咯，或者再改嫁嘅話，人哋以後都會好幸福噶，係咪？但係佢個 BB 我都有我仔個份噶嘛，都係我先嚟啊嘛。你個陽關道啦，你唔好再揾你新抱樓。你可以申請下互權嘅，應該可以吧？直播間嘅朋友仔可以互權就可以。你哋仲未離婚㗎？咁啊有我仔個份，我就想佢哋喺翻一齊咯。新抱而家咧，你雙唔雙標啲嘅啫？咁我仔都係受害㗎嘛。而家陀緊，你新抱陀緊仔啊女啊而家？而家先個幾月2個月，邊度睇得出啊？驗到嘅，咁我恭喜你咯。我哋去驗到，驗㗎。如果冇驗嘅，人哋點知啊？恭喜你咯！如果你新抱咧陀住個仔咧，咁我真係恭喜你新抱咯。咁你個仔就自己揾個啦，跌埋心水，離婚啦。咁係嘅，可以喺翻咪一齊結婚咁多年咯，都有感情㗎嘛，係咪？感情。咁當時點解你又唔講感情咧？你又嗌你個新抱落咗佢咧？唔係我要求佢落咗，係嗰個啲女人要求佢落。你冇咁你做家婆，你做家婆，你唔知㗎？邊個係新抱，邊個係2+1，你唔知㗎？你有冇？點解你幫出邊2+1唔幫你自己新抱嘅？你冇有啲嘢我講過一句説話，係咪？你問你自己良心何在？儲個新抱翻嚟好不容易，你話要咩就有咗 BB， 跟住有個2+1，跟住你個仔又好衰唔衰揾個2+1，揾個仲要咁樣嘅2+1翻嚟，依家搞到自己男人都不是啦，男人都不是啦，你搞到依家你又話要翻你新抱，邊調轉係你個女，你會點諗？如果你個新抱係你個女，你點諗？其實咧你係雙標嘅，你根本都冇將心比心，你係自私嘅。邊有咁樣嘅人嘅係嘛？當時你個2+1冇有咁嘅事就嗌你個新抱打咗佢。如果你冇後代，你會唔會好難受啊？咁你而家唔係話確定佢冇後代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咪你自己造成嘅？嗱，打個比方，你當初如果你嗌你個新抱去打咗佢嘅，你新抱就去打咗，到今時今日仲會有冇呢個 B 喺度？你講，嗱，你講啊，你講通話，講啊！當時你嗌佢打，佢仲要打咗，咁反正你個2+1有咗啦。咁依家咁就搞成咁啦。其實係好慶幸嘅，我同你講，而家係好幸運嘅。就算呢個後代佢同你唔熟都好，都係你哋屋企嘅血脈嚟嘅。你唔好糾結啦。其實你放過人哋啦，你理得人哋點樣啦？因為如果你個新抱係個女，你會點？如果我個女俾你咁樣虐待我，撕爛你嘅我同你講啊你。你預啱你個親家好傷人咋？咁多錢，咁連房都唔加上我仔個名，咁我哋。都係被逼嘅啫。呢一樣嘢邊個都唔想嘅喎，點解要加呢個名啊？嗱，咁你話當初佢冇得生，你嫌棄佢，咁依家你個仔又冇得生啦，咁我點解要和好咧？點解要同佢好翻咧？係咪先？同埋點解你個仔仲有一個 BB 係呢個仔仲要唔係男人咯？我同你講，仲有呢個仔，你個仔而家係一直善生嚟嘅喎，咩叫善生啊？係啊，
善生啊，李連英啊，你識唔識啊？咁你以後咧，咁如果你個仔係後生嘅，咁以後咧點樣去打樁啊？去起屋啊？點樣同佢打？唔使打樁噶，唔使打噶，小圓。咁唔打啦，以後點樣啊？花鞋都救唔到。其實大家為咗細路仔就可以一齊，係咪和好如初？點解要和好如初？你講俾我聽。點和啊？點和啊？我以後基本點解和好如初？人哋唔咩嗰時，你又趕人走，又嗌人落咗，佢咁折墮，你都做，你仲要做阿嫲嘅，你都要咁樣做。當時都係被逼，冇辦法。咩嗌就被逼啊？原配就原配，小三就係小三。有好多嘢都係無可奈何。咁你老公唔要你得唔得？阿小晴天係咪連錯咪？你老公唔要你得唔得？你老公同你離婚得唔得？咁假如果我有錯都可以嘅，係咪先？錯你而家錯喺邊度嚟？咁其實冇錯喺邊度嚟？講真。錯喺邊度嚟？你講，阿姨有俾個假設性你啊！你個新抱如果同你個仔離咗婚啊，你個仔如果同你個小三一齊啊，你個仔啊再出去搞震啊，佢嗰個小三一樣切咗你個仔噶咋？唔關你同佢新抱離唔離婚啊？我話係佢本身心理有嗰啲嘅問題。其實唔係話阿姨你講成咁樣嘅。啊，你講。你嘅8個字啊，自作自受，不作不死。唉，你睇下。嗰啲情況係特殊噶嘛，係咪？點樣係特殊啫？我問你咩嗌做特殊先？我同你講，新抱，你係點樣諗嘅啫？一個係新抱，一個係外人，你要幫個外人，幫個新抱。其實當時應該係佢個仔就奪定心水同個2+1嘅，係奪定心水同個2+1，係奪定心水。你做家婆，你係咪唔理？你係咪冇住咁闊咧？你住喺海邊做乜鬼啊？你唔理唔想同個2+1啊？諗下我懷疑係呢個家婆慫恿佢個仔出去出面揾第二個人生。我都係咁話，我都係咁諗。唔係有乜可能佢嗌新抱落咗佢咧？係啊，因為咁新嘅人嗰個2+1個肚大過佢嘅新抱呢個肚啊嘛。我覺得佢係即係慫恿個仔出嚟嘅。冇啊，你哋冇冤枉我啊！冤枉你哋本身係咁。意外嚟嘅啫。二條冇啊意外，依家就意外咯。點講都好啦，你個仔唔啱噶啦。如果你個新抱咧生咗落嚟咧係慶幸噶啦，你慢慢地補償人哋啦。無論人哋幫唔幫你個仔都好，咁反正佢唔會對你個孫唔好。多謝爛瞓豬，你何必執着啫？你嘅骨血始終都係你嘅骨血，無論佢去到哪裏都係你嘅骨血。就算佢同你唔親都好，都係你嘅骨血。到你100年之後，你將啲房產俾晒佢就係啦。呢啲咧就叫做愛的奉獻啦。佢做鬼得到啊佢，你明唔明啫？明係明，但係我希望佢哋仲係一齊咯。唔好希望啦，冇可能嘅。你個仔都唔係男人啦。我都想。你個仔未俾人切，你個仔未到太監之前咧，你就成日要想趕走個新抱，要個小三上位。依家你個仔做咗太監，就想問個仔。咁係咯，你話菲菲，你話係咪？你話佢係咪好雙標啊？其實真係幾好笑噶，開頭話10萬，再俾多5萬，關你個小三咩事啫？我就算俾20萬俾前妻啊，都唔關個小三事噶啦。點解小三會發脾氣咧？我覺得唔係個小三發脾氣咯，我覺得係你發脾氣咯，唔想俾多5萬咯。我想問下你10萬呢5萬係咪要個小三俾噶？我一隻問啦。咁如果個癲婆如果真係同個仔一齊，奶粉錢就上嚟啦，係佢哋兩個。奶粉錢仔賺奶粉錢啦。而家唔係呢個做奶奶嘅，你上嚟係咪想揾小圓姐姐幫你練下你嗰個新抱啊？係啊。你唔講呢句奶粉錢啦，小圓鬧死你。嗌佢上嚟。算啦，哀家唔想啊，哀家唔想啊。教佢點樣整起仔入去踩衣車，踩衣車都踩得到啦，而家仲嗌佢上嚟，嚟啊，嗌佢上嚟啊，我教佢送你仔入去踩衣車。其實咧，嗱，我哋唔好嗌交咁樣啦。我同你講啦，姐姐，我都好聲好氣同你講，我唔同你嘈啦，因為你個仔已經咁慘啦，受咗報應啦。放生人哋個新抱，然之後咧得閒咧買多啲補品過去生小朋友嘅時候咧請好月嫂問下人哋需唔需要，到時候咧可能咧真係會叫你一聲嫲嫲嘅，無論小朋友去到邊度都係你個孫，好唔好？唔好再糾結啦。人哋俾唔俾佢見都仲成問題啊，小圓，即係如果假如你係佢阿媽，現世報人哋俾唔俾佢見都仲問題啊。你有冇睇到啊？唔好連啊，影響個胎啊！現世報佢哋嘅機會咯，係咪？性格嘅話。佢做嗰啲咩氣管嗰啲啊，俾咗10幾皮咁多錢，佢邊度死得使得會嗌佢新抱去打到佢嘅啫，係咪？一定入邊有警官嘅，我講嘅報警嘅，你嘅仔嗰隻嘢你係報咗警嘅，一查乜嘢證據都得，你仔就重婚，你嗌你新抱上嚟啊，我就交佢送你仔去又去踩。嗱，唔好動胎氣啦，你連咗上嚟咧，呢個直播間俾我阿姨嘅，講真嘅，群情洶湧。冇嗌你太太上連上嚟啊！你奶粉錢你有冇搞啲人哋10幾萬先整到個胎出嚟嘅？你有冇？係啊，我知啊嘛，係呢個奶奶太囂張啦，真係唔係囂張都唔好攞人哋嗰個，唔係人哋個新抱已經翻到外家，有兩家人保護咗噶啦。係人哋兩家人俾唔俾你睇，仲成一個問題。個新抱已經翻到外家，兩家人自己阿爸阿媽屋企人會保護佢噶啦。嗱，姐姐咁樣啦，唔好傾咁多啦，我哋下一位啊，如果你話唔聽嘅，你可以叫佢上嚟嘅，但係叫咗上嚟個後果係點樣咧？會唔會動佢胎氣咧？試管啊，好難有嘅，明冇？咁咪咯，難得有咗就冇嗌啦。你好心嘅做翻啲單。阿姨啊，你嗌你個仔草過另一個新抱啦。咁佢雖然佢係俾人鋸喺前面啫，但係佢仲有嘢噶嘛，仲可以做試管噶嘛。唔係，我建議你阿姨啊，叫你個仔咧娶個2婚啦，有個仔嗰啲咪可以嗌你阿嫲咯。
嗱，唔好講呢唔係爸爸個啦。佢個仔雖然係俾人哋剪咗啲啫，但係佢仲係有嗰啲啲嘢出嚟㗎嘛都有啲蝌蚪啊係一樣喺做試管㗎，一樣喺做試管㗎。仲有蝌蚪噶，嗰啲蝌蚪可以攞嗰啲蝌蚪嚟做試管，係啊繼續做試管係啦。唔好話做過佢啦，你呢個新抱你放過人哋，人哋外家唔會，人哋外家唔會俾你見㗎。姐姐啊，姐姐唔好講咁多啦，你連咗上嚟咧，你自己都講啦，人哋都覺得你個仔唔啱嘅，唔好再討論呢件事啦，你想好啲。係啊，如果係俾咗都話，如果我個女係你個新抱，你死你真係俾我撕爛你嘅世啊！你聽唔絕對聽到啫？撕爛你世。其實呢個咧係你屋企嘅宿命嚟㗎。係我咁樣啦，我送首歌俾你聽聽啦，真係有咁多風流，有咁多折墮。真係嘅，你唔係佢理想對象現世報啊，真係嘅。現世報啊。係啊，有咁多風流，有咁多折墮啊！呢我頭句話先喺度講你應該話俾10知㗎啦。萬啊，跟住佢話俾多5萬啊，關個小三咩事啫？由頭到尾都係你唔想俾多5萬，係咪啊？唔係，可能呢5萬嗰個阿姨俾，嗰個小三俾㗎。唔係佢屋企可能冇錢嘅，要小心係俾。冇錢有小三俾咁樣啦姐姐因為佢屋企有錢，唔係因為佢有錢，但係唔想出，然之後咧就慫恿個小三去鬧。姐姐咁樣啦，唔好討論呢個話題啦，我哋連下一個啦，真係嘅。如果你話真係頂唔順嘅，你想連你個新抱嘅，你自己諗辦法。連咗上嚟咧，我哋亦都好多熱心嘅聽眾咧，會喺度同你討論呢個話題嘅，好唔好？好嘅，好嘅。一個埋呢個仔，奶粉先就得，呢個仔去坐送首歌俾你聽，好唔好？你好啊，好啊，多謝小婉姐姐。嚟送。